各位街坊大家好，嚟到英國，其中一個最大嘅文化衝擊，肯定係睇醫生。喺香港，我哋有好多選擇。如果有咩頭暈身慶，想求個安心，俾錢去睇私家專科，即刻就有得睇。但係記住喎，英國 NHS 係公營醫療，其實佢嘅運作模式同香港嘅醫管局 HA 公立醫院係一樣㗎。喺公立系統，我哋唔會直接衝去睇專科，一定要由普通科睇起。分別只係在於喺英國，絕大部分人都係行 NHS 呢條隊啫。既然我哋唔會少少事就去睇私家，咁個 GP 家庭醫生就唔只係開藥咁簡單啦。你可以當佢哋係你嘅健康經理人，佢哋係睇大局嘅，佢哋揸住你成份病歷，幫你把關。例如睇住你隻心臟科藥，會唔會同你隻胃藥打交？佢哋幫你一腳踢，管理好個健康，咁你就唔使自己心掛掛啦。咁點解咁難攞到轉介信呢？好多時覺得好似俾人攔住咁，係咪呢？其實唔係想阻你，而係大家負責嘅範圍唔同。喺香港，好似兒科、婦科呢啲，我哋可能慣咗去睇專科，但喺英國 GP 會更加積極同埋直接咁參與管理呢啲病症。佢哋唔止睇傷風咳，亦都負責安排你可能已經有專科跟緊嘅病嘅持續治療，例如係糖尿病、情緒健康、婦科嘢。所以醫生唔寫信轉介並唔係拒絕你，而係佢哋已經幫緊你把關。一般同埋常見嘅病痛，GP 直接喺診所幫你搞掂，其實係慳返你去醫院排隊嘅時間。想個 GP 幫得你最足，即刻醒3個 Pro Tips 俾大家。第一，10分鐘黃金時間。NHS 嘅標準診症時間通常得10分鐘，聽落好似好短，所以千祈唔好拎住張清單講5樣病啊，揀最重要嗰樣講，咁醫生先可以專心幫你檢查。唔使講頭講尾。第二，講出個影響，唔好淨係話痛，要講具體啲。我行唔到去街市買餸啊，或者我痛到煮唔到飯啊，咁樣醫生先知情況有幾大件事。第三，帶定貓紙，如果擔心英文唔好，預先寫低你有咩唔舒服，或者用電話翻譯定先。慳返啲時間，醫生就可以更準確咁幫到你啦。去到新環境，適應新制度係要啲時間㗎啦，慢慢就會上手。GP 係喺社區幫你把關嘅，只要識得用，佢哋其實係好好嘅拍檔。了解個流程，做足準備，咁就萬無一失啦。大家保重。